咁啊，今日禮拜啦，咁啊送俾大家分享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呢啲花係好靚啊，有冇睇到啊？係咪先啊？嚇，係咪啊？嚇，係啊，係好靚啊！嗱，呢啲花係咪啊？係好靚啊！咁啊都大家都真係，我都做到好攰啊！真係，因為你日日拍咁多視頻咧，我剪到眼都花埋，係啊，剪到我眼花，係啊，剪到我眼啲花係咪好靚？因為咧你剪咁多視頻啦，又要講啦，又要剪啦，係咪？又要上去啦，係真係你唔係鐵打㗎，係咪先啊？嚇！希望真係大家見到啦，嗱呢啲嚇。呢啲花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都非常之靚啦。咁呢啲花全部都係我自己種嘅，呢啲都係啊咁因為你知啊，真係係咯，因為整花真係大家都知唔係咁容易啊，要整草施肥啦，係咪先？先可以種出咁多花出嚟啦。咁呢啲花全部都係好多啊，咁真係都係自己欣賞嘅。咁啊都分享俾大家啦，真係咁靚嘅花，係咪先？咁靚係咪？咁我覺得都唔好浪費咗佢啦。咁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，先分享係一種福氣嚟㗎，係一種開心嚟㗎，係咪先？咁真係嗱呢啲花係咪啊？全部都喺個土地嗰度，哇咁整到好靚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啊好靚啦，係咪先？咁啊都希望大家見到都真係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有一個禮拜啊，太快啊啲時間，快到真係同佢追咁樣都追佢唔贏啊！追佢唔贏啊，係咪先？真係追佢唔贏啊！咁啊，希望大家都真係努力之餘啦，最主要都要俾自己適可而止咁樣唞下氣啦，因為唔係話鐵打㗎，真係係啊，因為個腦咧，即係你知道設計一件嘢出嚟，佢係要花好一隨做隨諗，個腦係好辛苦，係好。